想同慕名、史力奇、亞美等嘅慕名谷朋友一齊食飯，而家唔使坐飛機去到日本嘅慕名 cafe 啦，因為慕名已經同一班朋友仔嚟到海港城 LCX 嘅慕名 cafe。喺呢度你可以同1比1大細嘅慕名角色一齊食嘢，而呢度嘅餐點亦都充滿特色㗎。無論係熱食、甜品定係飲品，都有可愛嘅慕名同埋其他角色嘅造型。絕對唔可以錯過嘅，仲有香港慕名 cafe 獨家嘅慕名之家熱香餅。除咗7層高嘅熱香餅，旁邊3層嘅慕名之家仲分別裝住雞蛋布丁、朱古力 mousse 同埋芒果啫喱添。熱香餅上面嘅公仔仲可以俾你帶返屋企㗎喎，真係又 sweet 又好味啊！各位鍾意慕名嘅朋友，記得要去朝聖啦〜